如果你拆開呢啲咧，照扣錢噶。我同你講啊，人哋俾一盒你試噶，因為而家咧人哋係蝕30幾蚊嚟俾你試噶。點解啊？試一嚿細細嚿咋，你只可以試嚿細細嚿啊。只能夠試一嚿細細嚿啊，因為99蚊9呢個連接杯本來咧佢就99蚊9，佢係幾多啊？99蚊9咧，佢係3盒噶咋。咁你而家你入到我直播間，咁我而家開年，我叫人哋俾多一盒你，就等於25蚊盒，係25蚊人民幣，你可以買到韓國嘅東西，然之後再俾多個試用裝你。咁呢個試用裝咧，仲上過乜嘢啊？上過諾貝爾提名嘅，佢入邊有嗰個木瓜梅，你要搞清楚啊！佢可以軟化同埋分解你角質層入邊嘅邋遢嘢嘅。冇錯，你睇我哋一面就知啦，金吉哥。用完之後用清水洗、清水抹，一盒用幾多次啊？呢個一盒係俾你試用嘅。試用一次，個細盒係試用一次嘅啫，跟住啲大盒可以用好多次噶。呢個係面膜嚟嘅，你唔使日日用嘅，佢一個星期用2到3次就得啦。你凡係覺得你條頸唔夠滑嘅、唔夠靚嘅，你隻腳唔夠滑、唔夠靚嘅，你個身你隻啱，你唔能夠洗閪身啱架肋，你都可以用鳩撚柒佢。香港買唔到，香港係可以買得到嘅。你集運過去可以嘅。自由飛翔有冇痔瘡膏？痔瘡膏啊？係。你睇下有冇先啊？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我重新講解一次點洗，我都講咗俾你知啦。你睇住我對面。嗱，我啱先我用咗呢邊嘅係咪？你對面邋遢嘅係咪？嗱，倒咗出嚟，大概倒咁多左右，然之後抹鳩撚柒上對面嗰度，睇唔睇得到？抹鳩撚柒上去，然之後咧你就等住佢起泡，起泡之後咧佢就喺度咧咕咕聲咧清洗緊你自己對面啲毛孔噶啦，然之後咧見到佢起泡咯，你就捽鳩撚柒晒嗰啲毛孔，捽鳩撚柒住佢。你每度地方咧，你都喺度打鳩撚柒晒嗰啲圈。你捽嘅時候，佢有啲一粒粒嘅嘢嘅，你會捽到一粒粒嘅嘢出嚟。冇錯，嗱，你捽到一粒粒嘅嘢咧，你就喺度打圈喺你對面嗰度打圈打到佢咧冇晒泡啦，你就等陣佢，等佢咧，你又開始捽鳩撚柒佢咯喎嗱。因為佢一直生啲泡仔出嚟，就係去清潔你嘅毛孔入邊嗰啲垃圾嘅。係，冇錯。冇錯，你一直捽捽到差唔多啦，你又停佢，然之後佢啲泡又出鳩柒出嚟啦，你又然之後咧，你就開始又抹鳩撚柒佢咯喎。唔使啊，你開始等佢吸收得噶啦，你而家你已經捽過晒之後咧，你就等佢吸收落你個皮膚裏邊咧，一陣間你大概吸收6到8分鐘，然後你個一陣間你再洗咗佢就得噶啦，用清水洗就可以。嗱，你等等啊，阿略，你幫我攞個濕紙巾過嚟或者乾紙巾。嗱，呢個人咧，佢話要嗰個苗之初啊，嗱，腳痕嘅。腳爛嘅你可以試下我哋嘅苗之初噶，有冇苗之初可以上啊？可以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幾多人上苗之初嘅？要初8發貨係咪？係。你哋有幾多個人要苗之初嘅？話俾我知。要苗之初，嗱，你睇啦，我對面好鳩撚柒靚噶啦，我而家剩翻5份咋啦，我呢個面膜我唔係同你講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阿梁仔可唔可以上嗰個魚油啊？上唔到啊！呢個小圓姐姐啊，而家拍落咧四川嗰邊可唔可以發貨㗎？因為咧我有朋友見我用得好佢叫我幫佢拍啊。四川我唔知喎。可以。嗱，你睇你有冇嗰個治療貼啊？有人問咯喎，剩翻3份。嗱，我而家大概氧化幾多分鐘係可以抹落嚟啊？你話俾人哋知啊。15分鐘。唔係一般6到8，一般我係6到8，但係如果咧你有時間嘅話，你氧化到10到15分鐘都冇問題嘅。10到15分鐘啊，喺度佢不斷咁樣喺度喐下嘅，喺你啲毛孔嗰度喐下咁樣喺度咧洗緊你對面㗎啦。用清水或者用濕紙巾抹乾淨佢就得㗎啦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我而家抹俾你睇睇啊嗱，哇！你睇我對面幾邋遢，你睇睇，我再抹俾你睇睇啊嗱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，因為係本身我哋係可以將我哋毛孔裏邊嘅嘢清潔出嚟嘅。你個痔瘡膏咧，你要吉入去個屎忽窿噶。
痔瘡膏唔得，我食得熱氣嘢多啊，食得熱氣嘢多啊，過年食咗熱氣嘢太多啦，同埋啲朋友食飯。係佢就生痔瘡啊！你生痔瘡啊你？我係生痔瘡㗎。無啦啦新年流流咒人哋生痔瘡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呢款面膜好似呢個朋友仔話啱先洗過一次，仲咁邋遢啊！邋咩遢啫？我呢邊冇洗過啊嘛。我一邊塊面，然之後試呢一邊塊面俾你哋睇下，所以依家富梅 Q10都上唔到住啊，要3月份先至可以上啊，獨一無二，係咪啊？六角無粉幾時有啊？小燕姐姐6個部分暫時都未有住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幫我睇睇有冇先啦，你幫我睇下有幾多份啦？有，佢3月份應該開始脫落新嘅六角無粉噶咯喎，幾時有？係啊，3月份會有啊，3月份啊，